哇咩料啊！咁快就收到禮物嗱，咁咧就一翻到嚟就見到台面有紮咁嘅嘢啦，大有釘槍啊，大有地板腳啊，地板腳唔知上市未反正咧就我有一台試玩咁咧就一路拍啦，睇下邊個效能好啲，試一試俾大家睇睇啦咁呢個係地板腳啦咁咧就有兩支衝擊批啦。咁呢兩支衝擊批咧好短身嘅兩個型號差唔多嘅咁好明顯啦，基本上個模都係差唔多嘅唯獨是係嗰個摩打大細啦。咁一陣講解一下呢兩支衝擊批佢嘅分別喺邊度咁大家見到啦，就衝擊批就兩個型號啦，依把就係呢個5768啦大家會見到啦，5768咁就短身嘅，非常之短身嘅用佢手掌嚟比較咧，佢好似仲細過隻手掌好多嘅係啦。咁但係你唔好睇小佢喎，佢有差唔多150牛頓米嘅扭力嘅咁咧就電子速啦咁同心度就一般啦，即係唔係太差，唔係太好啦大家會見到個批嘴啦。咁衝擊批就一定係咁噶啦，佢同心度要做到好似三爪批咁，個中心點做得咁好咧，其實係好難嘅。咁就索頭冇呢個自動插入嘅插唔入嘅，要拉一拉嘅插頭。咁但係佢個光圈咧就做得幾靚嘅全360度全光圈150牛頓米。咁佢仲有其他嗰啲轉速嗰個隨擊次數嗰啲咧，就可以參考翻呢個 spec 啦。大家睇翻呢個 spec 咁今日呢條片見到嘅4件架撐咧，基本上佢都係準備為呢個木工師傅或者做天花間隔嗰啲師兄而設嘅有釘槍啦，有地板腳啦，有兩支唔同扭力嘅衝擊批啦咁咧就4個速呢個就自動波自動波遇到佢打到盡粒螺絲咧就自己停嘅咁1、2、3啦咁自動波咧就開頭會柔和啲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電子設置啦，呢個冇乜特別啦3波就最慢啦。咁咧我揾日都會攞落地盤試下嘅咁咧呢支就另外一個型號啦大支啲啦，大家會睇到啦對比上大支好多啦，因為佢摩打大因為呢支咧可以做到200牛頓米嘅5772 20C 咁咧就做到200牛頓米。咁佢點解係20C咧？其實同普通57720嗰個型號有乜分別咧？佢個索頭咧呢隻就自動嘅自動嘅拆嘅時候掹一掹佢，入嘅時候自動就冇之前有一隻型號咧係會自動彈批嘴嘅。咁呢隻冇啦但係呢度都係自動索咁自動索。咁咧就開機試試啦。我而家係1波嘅都係4個速啦電子波呢支批咧呢個型號咧個同心度係咪好過頭先嗰支咁呢個就配件廠嘅問題呢個一定係配件廠問題，又係360度嘅光圈啦，同埋個光做得幾靚，幾柔和唔錯。咁就咁睇機器咧，就都係同大有一向質素啦，做工唔錯嘅平靚正性價比之選。咁就實際咧就要真係攞落地盤試一試啦呢個係咪可以熄燈呢？我見佢呢個光都可以好似可以較深淺喎，係喎，可以較光度喎，係啦。咁呢支5772 20C 係啦，5772 20C 就200牛頓米嘅。咁可能咧木工師傅咧就會覺得佢個扭力會比較大得滯係啦，木工師傅應該會比較中意呢個型號細把啲，係啦，輕身啲。呢個咧就適合做咩咧？做天花間隔
打自公螺絲嗰類型嘅師兄咧，就可能呢個型號比較啱使啦，因為佢其實都係好輕嘅嚇。如果用薄電啦用薄電2.5電啦，其實佢應該係2公斤唔夠，掛起身咧都一啲重量都唔覺嘅。好，揾個地方試下機先。